哇 ，Henry，我哋今個禮拜好忙喎，有兩個 listing， 一個就係呢個 condo， 另外一個就係一個 townhouse。係啦，咁我哋首先今個禮拜五咧，我哋會傍晚大家放工時間或者未食飯之前咧，就5點到6點半咧，我哋就同大家喺度做個 VIP tour。咁但係呢個 VIP tour 咧，大家記住要 WhatsApp 俾我哋啊，或者打俾我哋預約啦。因為上次有一次做咧，有啲觀眾咧就唔記得預約，咁就變咗 miss 咗佢哋嚇。咁今次嘅話咧，記住預約咧，到時我哋大家就會喺樓下嗰度等你㗎啦。係啦，話晒咧都係 condo 嚟嘅，所以咧係一定要預約先至可以上到去嘅。咁跟住咧，我哋就星期六、星期日有 open house 啦，2點至到4點，就係一個 townhouse 喺 Brimley 同埋 Finch 4個睡房。裝修過、油過油同埋地板，好靚啲實木地板我見到，同埋價錢仲好好添㗎喎。大家記住遲2日記住留意我哋條片啦，咁就到時見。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T.O. 樂居，我係 Jennifer。我係 Henry。Henry， 我哋又嚟翻 Warden 同埋 Highway 7咯喎。係啊，我哋上年10月11月帶大家嚟睇嗰間1+1。咁啊，上年就同嗰客賣咗75萬8啦，好快賣咗啊！係啊，1個月都唔使賣咗啦，75萬8。咁跟住咧，其實大家都知道啦，最近個市場有啲變動啦，有啲起伏啦。咁見到啲價錢咧，好似 adjust 咗啲，係咁就變咗而家兩房啲價錢咧，我都覺得好吸引。好吸引，對買家嚟講咧係一件好事。係啊，所以大家咧有時冇睇一排樓咧，哇！之前80幾90萬兩房好貴喎，但係而家咧可能咧。抵過之前好多，所以一定要嚟睇睇。咁啊，介紹翻呢個位置先啦。呢個就係 Warden 夾 Highway 7啦。而家 within 呢個Birchmount 同埋 Warden 嘅話咧，Highway 7以南咧，其實咧兩房單位都唔係好多嘅啫喎。哦，因為成日聽到話好多盤啊，好多盤咁樣。係啊，所以有時都睇翻數字啦，唔好淨係睇新聞啦嚇。咁其實頭先講少嚟講咧。呢度兩房兩廁 within 呢個 block 嚟講咧，其實得9間放盤嘅啫。哦 ，OK。大家話多唔多咧？我又覺得真係唔多嘅。你問我。唔多。係啊。即係好容易，即係1日2日睇晒啦，已經。如果要睇到。係啊，同埋咧，今日呢個單位咧，我覺得嚟講係個景又靚啦，跟住個價錢亦都相對抵喎，我覺得會。係啊，因為我哋今日咧去睇一個地址就係8號 Water Walk 啦。咁其實咧都喺呢一個 pocket 嚟講咧，算係最新一個 phrase， 同埋最高嘅一棟樓，係咪啊？係啊。咁呢個 location 咧又最近Warden Highway 7啦。咁另外咧，通常我哋帶客睇樓咧，啲人都中意呢度8號、18、38嗰啲 amenities。Lobby 超靚，係啊！你問我咧，我覺得成個 Markham 嚟講係最大同埋最多設施嘅一個會所嚟，我覺得就其實係一個 first impression 咯。你入到去，你住個 condo， 大家都知 condo 空間係比較少翻啲，但係你要享受嘅嘢，如果係多翻啲、靚翻啲，咁其實對你嘅 resale， 即係將來你賣出去，你嘅升值嘅能力都喺翻呢一度。係啊，係啊。其實我上年嗰客賣咗之後咧，佢好唔捨得啲設施，佢同我講，佢而家住緊 townhouse，跟住哎呀 miss 咗啲 amenities， 佢同我講。其實咧，我同你都住屋啦，咁其實每次我帶啲客人去睇啲 facilities 啊，我都會有少少，哇！我係咪應該搬翻嚟呢一度咧？因為真係好靚，你開 party 啊，又有個空間俾你，又唔使自己執。啱，係啊，係啦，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咧，而家呢個 York Region 嘅 School Board 咧，其實已經 approve 咗呢間小學咧，就喺呢棟樓嘅前邊嘅啫。OK，good。係啊，所以變咗有一個 potential， 有一個升值潛力喺度，又或者保值潛力，唔好話升值啦。Unionville 嘅校區咧，幾乎每一間都係好嘅。原因係本身個 pocket 嘅 demographic 嘅人啊，都已經係即係比較make sure 啲小朋友讀書啦。咁而家就算係 Holding School、Milliken Mills 同埋 Unionville High 都係好學校。係啊，係啊。咁啊好啦，事不宜遲，帶大家入去睇下呢間2房2廁嘅單位先。哇 ，Henry， 我哋今個禮拜好忙喎，有2個 listing，一
一個就係呢個 condo， 另外一個就係一個 townhouse。係啦，咁我哋首先今個禮拜五咧，我哋會傍晚大家放工時間或者未食飯之前咧，就5點到6點半咧，我哋就同大家喺度做個 VIP tour。咁但係呢個 VIP tour 咧，大家記住要 WhatsApp 俾我哋啊，或者打俾我哋預約啦。因為上次有一次做咧，有啲觀眾咧就唔記得預約，咁就變咗 miss 咗佢哋嚇。咁今次嘅話咧，記住預約咧，到時我哋大家就會喺樓下嗰度等你㗎啦。係啦，話晒咧都係 condo 嚟嘅，所以咧係一定要預約先至可以上到去嘅。咁跟住咧，我哋就星期六、星期日有 open house 啦，2點至到4點，就係一個 townhouse 喺 Brimley 同埋 Finch 4個睡房。裝修過、油過油同埋地板，好靚啲實木地板我見到，同埋價錢仲好好添㗎喎。大家記住遲2日記住留意我哋條片啦，咁就到時見。如果今日係大家第一次入我哋嘅 channel 嘅咧，記住 click like 同 subscribe 同埋個 bell button 啦。係啦，因為我哋會定期幫大家更新多倫多嘅地產資訊，有啲咩問題記住 contact 我哋。Henry 行過嚟好快喎，係啊，2-3分鐘有超市啦、酒樓啦、飲茶真係麥記啦，咁乜都齊晒，真係乜都齊晒，好方便。真係老實講，好多人啱用啦，新移民啦、唔揸車嘅人啦，跟住退休人士啦，係，跟住甚至有小朋友啦，啱。其實乜人都啱用。係啊，嗱，我哋今日咧呢個單位係2個睡房啦，800尺，真係幾好嘅，downsize又得，係咪先？咁有小朋友呢個校區又好，啱，係，真係。嗱，先入去睇睇先。好。喂 Henry， 好少單位啫喎，係咪有11個啊？哦，係啊，不過係冇4號嘅，所以其實咧呢一層咧其實得10個單位嘅啫，相對低密度喎。你問我而家。哇，真係好好啊，咁樣即係一定確保靜啊。啱啊，係啦。OK， 哇 Henry， 其實咧我嚟親呢棟樓咧，我都好中意佢哋嗰啲大堂啊，同埋啲 common area 都好光猛嘅。啱啊，係啊，呢棟樓任何地方都光猛嘅。係，我都覺得係。同埋咧，可能都係較為新啦。咁呢棟樓咧，其實話名就2022年起完啦。咁但係其實嘅業主收樓咧，大部分業主都係2023年嘅尾啊，或者2024年頭先收樓嘅喎。係啊，係好新嘅其實。係啊，所以其實呢間樓咧，實際用咗1年零嘅啫。年零。所以一入嚟感覺非常之新淨，你問我。啱。仲好過好多新樓，點解咧？全新樓咧，出邊未整好。其實咧係烏煙瘴氣嘅，係好多塵，係啊，所以入咗伙年零呢啲樓咧係最好嘅。你問我嘅話 ，perfect 啊，係啦。好啦，今日講翻層樓先。入到嚟嘅話咧，呢度個超大衣櫃喎，張偉發。係啊，又係嗰啲膠邊好靜嗰啲。係啊，同翻佢哋同係 Gandy 嗰邊一樣啦。咁嗰啲用料入嚟已經覺得係相對之靚嚟，已經係。雖然呢個單位有1個 locker 啦，咁但係個衣櫃超大嘅話咧 ，storage 多翻可以。啊，咁啊係。係啊，一個單位一個車位一個 locker。咁就右手邊有個洗衣機啦，洗衣機啦。咁就好嘅，唔好近住房千祈。啱。我見過有啲洗衣機咧喺房入邊都見過。好嘈啊！係都幾恐怖。係。咁門口方便啦，有個廁所，有個 full bath喺左手邊嘅。OK。呢個單位有2個 full bath 係咪啊？係啊，呢間都有2個 full bath 啊，好用啊，咁就唔使大家單廁所洗廁所唔使煩。格式都真係用盡啊嚇。係啦，同入到嚟嘅話咧，空間感係強嘅，因為本身咧大部分地區咧都係9尺樓底嘅呢度。啊，呢業主幾好喎！呢個廚房咧同埋呢個客廳呢個飯廳咧，佢將呢個 island 移走咗咧，空間感大好多喎。係喎，係好闊啊！如果大家呢個 island 唔中意嘅話咧，抌咗去嘅話咧，其實呢度係正常一個 dining area 嚟嘅，可以擺有好大嘅台啦已經。係啊，因為呢個位其實我睇翻嗰個闊度咧，其實佢有成11尺嘅喎，去到兩邊。咁對於一個 condo 嚟講真係夠闊。係啊，好闊嘅呢個位其實，所以變咗咧其實係空間感幾好嘅呢度嚇。同埋呢個櫥櫃下邊啦，有翻啲 pot 喺度，全部標煙嗰啲爐頭啊、焗爐啊，非常之好喎！洗碗機喺嗰度，係直頭好似新嘅一樣。我啱想講，好似冇用過，保養得非常之好。我諗佢唔係成日用㗎，文樂。同埋呢個單位我哋都知係冇租過出去。係啊，係啊。咁同埋後邊嗰個雪櫃咧，其實我咁啱琴日都帶個客喺呢一區度睇過嘅。係。咁我知道有啲細嘅單位咧，嗰啲雪櫃係 built in 嘅。係啊，嗰啲唔好用。係啦，而呢一個雪櫃咧就 freestanding，你中意換就換，
係啦，就唔需要好 restrict 咁樣嘅嗰啲。係啊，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其實係一個即係一個好嘅嘢咯嚇。係啦，咁啊嚟翻呢個living area 啦，咁呢度其實都超過100尺嘅，咁就擺電視啊、sofa 啊，擺翻張茶幾嘅中間咧，都絕對夠位㗎啦。係。咁呢個單位咧本身就向西南啦，咁偏西啦，咁但係咧非常之開揚喎，個靚景。夠高啊嘛。係啊，雖然今日嗰個即係有啲污染啦，咁但係就非常之靚呢個靚景。啱啊，係啦。如果真係個天清，真係好，可以睇到好遠啊。呢個業主 keep 得非常之好，好乾淨嘅樓，真係。嚇。咁啊頭先講過啦，其實樓下咧對面咧會起緊小學啦。咁雖然對面係起緊樓嘅，不過你問我咧，其實而家啲新樓咧，老實講緊80幾萬，得700尺，同埋冇車位冇 locker，你同呢個咧其實係冇得比嘅。你話梗係冇得比啦，係相對間樓新但係平嘅，呢度一定係。呢度一定係平嘅，仲係學你頭先話齋啦。如果買新嘅，你仲要go through 嗰個 process 啦，又多塵啊，跟啲 amenities 未搞掂啊，係啦，好似而家咁，哇！你買入嚟就乜都搞掂晒，乾乾淨淨就享受㗎啦。真係 move in 啦，真係。同埋有時我都即係提啲客啦，要留意下咧，其實隔離有新樓起咧，某程度係好嘅，對你跟樓個價值咧，點解咧？因為佢入伙嗰陣時個價錢一定係高，咁你個價錢咧亦都不會拉翻高嘅，同區嚟講。所以其實呢個某程度係一個好處嚟嘅，問我。Jennifer，嗰時啲客咧有冇睇屋咧？我哋都耐唔耐都見到㗎啦，就係個司令或者啲燈附近咧有個水印喺度喎。係啦，原因咧就係因為燈掣咧係最低位嚟嘅。係啊，如果真係有漏水嘅咧，就一定會係高調呢一個低位㗎啦。係啦，係啦。有啲客就問啦，咦係咪即係而家漏緊水啊？定係之前漏緊水啊？咁係咯。當然啊，係好 concerning 㗎啦，漏水嘅嘢嚇。係。咁但係咧，其實咧漏水係咁 common 嘅一樣嘢啦。最緊要就係揾翻個 professional， 一個 home inspector， 就驗屋嗰陣時咧唔係濕，咁係最緊要嘅。啱。OK，咁就睇嗰間細房先。呢間細房就冇洗手間嘅。雖然咁講啦，其實呢個房咧都超過100尺嘅，擺得個 sofa 添喎，好少見到房擺到 sofa 啦。係啊，係。擺咗張 single bed 喺度，都仲有位喺度下。佢又有個 balcony 嘅 access。係啊，呢個係呢間屋係 double balcony 嘅，廳有一個啦，同埋呢個房都有一個嘅。嚇，咁就呢個靚景超靚嘅嚇。哇！佢呢個業主出邊啲嘢真係清潔得好乾淨，佢抹乾淨咗，睇得出。露台玻璃咧，哇！全部都係嗰句啦，啲業主點 take care 間樓就知道間樓嘅質素嘅。OK，咁就嚟翻個主角主人房先。哇！呢個主人房咧就仲犀利，120幾尺。OK， 哇，好闊落。而家啲樓基本上冇㗎啦，嚇！一般主人房好似頭先間細房就100尺度嘅啫，就係120幾尺呢間房。呢一個單位 total 800尺係咪啊？係啊，800尺。真係用盡喎。係啊，我講120尺未計衣櫃位添喎，嚇！通常唔會同客講衣櫃，衣櫃係衣櫃嚟嘅，就冇得用嘅，係用到個空間120幾尺嘅呢度。哇，係喎，同埋同一個靚景。係。係啦，呢個房就全部9尺樓底添。冇橫梁壓頂呢度，好舒服，一睇落去嘅感覺係舒服。有啲客咧話：咦，橫梁壓頂喎，點瞓覺啊？我話自己就一就啦。好啦，今日衣櫃就喺呢度嘅嚇。咁主人房嘅有套廁啦，哇，套廁都好靚仔喎，張麗華。新啊嘛。係啊，哇 keep 到好啊！呢個就係 shower 嘅。嚇。咁啊，成碌嗰啲廁所啊，同埋個廚房 countertop 都係石材㗎啦。嚇，咁啊容易打理。係啊 ，Times Group 不嬲都係用料好嘅。啱，係啦。好啦，我哋去做翻個 summary先。OK， 咁我哋而家就嚟咗第5樓嘅好靚嘅 rooftop terrace 喎。係啊，除咗呢個咁靚嘅 rooftop terrace 咧，好似仲有好多設施喎，張麗華係咪啊？係啊，我哋有游泳池啦，室內嘅游泳池、gym 啊、rooftop barbecue 啊、party room 啊、study room， 其實瑜伽、sauna、snooker， 其實你要乜有乜。所以我成日都話呢度嘅會所設施咧，即係 Markham 嘅數一數二嘅真係。會所設施係啦。OK， 咁呢個單位開價幾多錢啊？咁好？749900嘅。OK， 咁其實應該都係 offer day 嘅咧，應該。有 offer day。係啦，咁都係嗰句啦。其實大家咧，如果真係中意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咧，記住揾我哋做翻個評估，究竟出嘅得價喺呢個市場
因為咧喺呢個市場買樓咧，其實有時可能會執到筍嘢嘅喎。係啊，you never know。係啊，今日最主要都係中意啦。咁賣家買家合得成嘅話咧，咁就一個 deal 嚟㗎啦。都係嗰句啦，其實今時今日咧都係用家買嘅。係啦。咁就最終都係要中意先，啱，跟住先講價錢，係啊，一定有得傾。OK，咁我講翻啦，呢個單位除咗有一個車位啦，一個 locker 啦，兩個廁所啦。咁其實頭先學校再重複一次啦。好，學校咧就係 Milliken Mills Public School， 咁有校巴嘅。咁 High School 咧就係大家都好熟悉嘅 Unionville High。係喎，小學就應該有 school bus 喺樓下，好似係。係啊，小學啊，school bus 非常之方便。係啦，咁就行出去 Highway 7，乜都有啦，飲飲食食搭車啊。咁呢個係非常之啱頭先講過啦，退休人士啦、新移民啦、唔揸車嘅人啦。跟住有小朋友嘅人咧，咁根本就好多人都啱呢個單位，你問我。啱啊啱啊，仲有咧，我 notice 到咧個 maintenance fee 咧，因為你有800尺啦，個 maintenance fee 而家係400零尺，其實都好平。係啊，仲包上網添。哇，包埋上網。係啦，好啦，咁就一句啦，我哋今個禮拜五星期五5點半去到6點半嘅話咧，就會喺度大家做個 VIP 嘅 tour， 咁啊到時大家睇真啲，中意就可以入 offer 嘅。記住嚟揾我哋啦。好啦，拜拜。今日好多謝大家收睇。如果中意我哋嘅 content 嘅咧，記住 click like 同 subscribe 同埋個 bell button 啊！係啦，我哋好歡迎大家隨時上嚟我哋 Richmond Hill 呢個 office 咧，就坐低飲杯茶、飲杯咖啡，就睇下點樣幫到大家嘅。多謝晒，拜拜。